我哋而家呢度係啦，靜安吊橋行呢邊。呢度係十分幸福。見得而家好似係唔準落去個路位度放，所以啲人全部都喺側邊放。好，咁啊行翻過嚟呢邊咧，有啲民宿喺度。嗱，呢度係有的士咯，可以俾你搭去，有共乘，有咩都有。好，咁呢條吊橋就係叫做靜安橋，呢度影相就好靚啊！好，咁我哋行過去睇下條橋啦。條橋好靚啊！不過咧，好似好驚咁喎。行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啲震嘅感覺咯。呢度影相落去幾靚。因為呢度咧揸手機要揸穩陣啲，如果咪跌咗落去。好，咁繼續向前行啦，睇下。呢條河就係沿住頭先火車行過嚟睇到嗰條河。你問住啲是啲，即是10分，是啲電視嘅，係啊。對面咧行咗過對面就應該係民居嚟嘅，即係呢條橋就係方便啲市民出入咯，好靚啊！咁喺度可以望返去火車站，真係好靚。好，過到嚟呢邊啦，呢邊就係民居嚟㗎啦，呢邊就靜啲。咁牆上面有啲壁畫喎，都幾靚喎，有啲狗仔。好，呢度就係靜安橋啦。